攞到嘅朋友你記住，其實幾年前人哋係做啲咩手腳咧？近呢幾年咧就轉咗㗎啦。幾年前咧，你冇發覺一樣嘢啊？行埋去，永遠之前會做一個動作，攞塊毛巾喺度做咩啊？塊毛巾有咩啊？嗱，我冇講㗎。你哋估到㗎咋，唔關我事嘅，明白未 ？OK， 同埋第二，答我啦。近呢幾年係乜嘢咧？喺啲物入面做手腳。我請問大家，通常行埋去係咪煎雞蛋嘅？煎嗰啲豬扒、煎雞翼啊嘛。我請問你，我而家會俾5個朋友。我請問大家，點解人哋永遠喺爐頭側邊一定係有兜蛋漿，係唔會有煎雞蛋出現嘅？點解要用蛋漿？嗰兜蛋漿啊，3、4隻雞蛋，半嚿牛油喺入邊㗎啦，所以人哋永遠唔知睇啊！你哋個個翻屋企咧，即係到時候咪試晒睇咯。OK， 咁我唔介紹啦。總之你攞到嘅，我淨係問大家認真嘅。呢度咧我唔知幾多個啦，呢邊嘅亦都唔知幾多個啦，攞到嘅都唔知幾多個都好啦。聽清楚，呢個煲我乜嘢都唔做，我淨係做一件阿姐姐需要嘅15個，可唔可以幫手做一樣嘢係乜嘢咧？你幫我手摸下個煲先，快啲。嗱，後邊朋友摸唔到唔緊要，陣間我俾一隻你哋自己慢慢翻屋企摸得㗎啦，我唔理你哋啦，摸一摸有冇加油嘅？有冇落油嘅？嗱，一滴油都冇加上去㗎。嗱，我請問你一句，認真嘅，如果我唔加油嘅，你答我，姐姐答我，我答我。如果我一滴油都唔加落去，好似我咁樣，我就咁樣打隻生雞蛋落去，正常情況之下會唔會死？正常喎。一定會㗎嘛。嗱，講真嘅，唔該，你哋攞到咁多位，你哋。